早晨，姐姐。早晨，先生。早晨，姐姐叫咩名啊？我叫 Supriyanti。今年幾多歲咧？我今年44歲。44歲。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。有冇自己小朋友啊？有啊。有。一個仔，一個女。一仔一女。係。喺香港做咗嘢幾耐啊？喺香港八年。8年啦。咁係照顧小朋友啊，定係老人家多啊？照顧老人家。都係照顧老人家嘅。係。咁你食唔食豬肉㗎？唔識。唔食豬肉，但係你可以煮嘅。識煮豬肉。可以煮豬肉嘅，都識煮豬嘅。你怕唔怕狗咧？OK 卡。你怕狗嘅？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識。煲湯蒸魚嗰啲都識嘅。識。係啦，普普通通嗰啲都 OK 啦。OK。咁如果僱主叫你自己一個人去街市啊，或者去超級市場買嘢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姐姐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